太多嘅資料啦，或者啲 dashboard 我哋都唔係好想睇啦。我哋好想就係我用 chatbot 嘅形式 conversational 對話形式，我問你咪答我咯，係咪？你後面做幾多分析，去爬幾多嘅 website 網站，你嘅事你搞掂佢。其實我哋個設計嘅原理都一樣，我哋希望提供一個 conversational platform，right？然後呢個 platform 後面咧係幫你對接兩樣好重要嘅嘢。Number one 可以對接到你所有嘅data 嚇，data 好緊要啊嘛，即係我哋好多啲係 database 啊，做好多 dashboard 啦。我哋希望第一我哋幫你對接到喺一笪地方可以體現咗出嚟。第二樣嘢咧就係頭先我講啲係咩 data，我哋叫 structured data 嘛。但係其實我哋好多 unstructured data， 可能係 knowledge base。可能係Word document， 可能係 PDF， 甚至有啲 image 好多，連 sound file 都可能有 video。咁我哋希望，我哋包括我哋唔係希望，其實我哋 create 埋一個地方係可以幫你將所有嘢放埋落去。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我哋講咗一啲係 data 啊嘛，但係好多 data 唔係你直接有個 data 或者有個 file，而喺個 application 嗰度。我哋係可以通過 agentic AI 嘅方式去幫你去駁住唔同嘅 application。咁即係話呢一個 platform 我哋提供 Amazon QuickSuite 想提供一個咩東西咧？就係、一個一體化平台。你一笪地方入邊做晒所有嘢啦，嗱你唔使再周圍走啦，一笪地方搞掂。呢、個就係我哋想做嘅效果啦。咁我哋要了解下裏邊啲 component 嘞喎 Right 又麻煩你嘞喎。好，咁你見到有上面同下面啦，咁頭先下面嘅其實我講咗啲㗎啦，譬如最左下角你會見到 company 嘅 data， 咁我哋有一個叫 space 嘅東西，就係、將所有 company 嘅 data 全部基達埋一齊 ，so that 你唔使周圍抄啦，一笪地方搞掂，係嘛？第二樣嘢就係個 world knowledge， 咁啊就係咩叫 world knowledge？Internet 咯，最 common 係嘛？我哋好多時候都係睇完自己啲嘢，又要上網抄一抄，可唔可以呢件事一次過做晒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度體驗到啦。嗱，最右邊嗰、個右下嗰個咧，我哋嘅 action 係乜嘢啦？我哋 define action 就係一個 agentic AI action， 佢幫你去 connect to 你自己唔同嘅 application。我舉個例子，有啲 application 好多人都有嘅，譬如咩 SAP、ServiceNow、Salesforce、OK Jira， 即係有好多。當然其實仲有一個更 common 我冇講嘅，就係譬如啲SharePoint 啊、Outlook 啊、你 email 啊、Slack 啊、Team 啊，其實你好多資料喺嗰度嘅喎，係嘛？咁我哋用 action 嘅方法，其實我哋 action 即係 translate to 一個大家明白嘅語言就係 agentic AI。OK。agentic AI， 佢 represent 你去走入去 application 幫你揾資料。咁呢個係最底層嘅部分。嗱，中層嘅部分亦都非常重要。點解我哋話我哋係 enterprise 咧？係因為你會發現你自己用係好簡單啊！我攞個Gmail， 我開個 account 咁咪可以玩咯，係咪？咁但係入邊嘅 security exposure 係點樣咧？governance 有冇管理咧？有啲公司係比較大，佢有 regulatory compliance 啊，咁你點做咧？當然我哋一直都講緊嘅 responsible AI， 咁點做咧？如果你每個人 individual 做好麻煩，咁所以我哋其實將呢樣嘢鋪喺中間個 layer。其實呢個係 governance，make sure 我哋嘅 data security privacy 係 in place，等我哋嘅客人用得安心放心。特別係 HR 啊。HR 好多 sensitive 嘅 data 係咪先？人嘅資料 PII 我哋唔能夠外泄嘅。咁呢個 layer 就係我哋想保障嗰樣嘢。好啦，咁我講啲底層嘅嘢咧，就講翻最頂層啦。最頂層就係你去用嘅時候咧，你就會用到嘅嘢啦。譬如第一樣嘢我講最左邊嗰個叫 space 啦。嗱，頭先我講好多 data，你會諗我點樣去 organize 佢，點樣用到咧？我哋通過 space， 你可以 base on 你唔同嘅 domain、唔同嘅 project、唔同嘅項目，你分到唔同嘅 space。嗱 space 講起上嚟好似好簡單，就我揾個地方擺。我尋日先有人同我講，佢咁咪即係有 folder。我話佢可以睇到你 folder 嘅，但係唔係個 folder，因為點解咧？以前我哋成日都遇到一個問題就係乜嘢咧 ？hallucination。你有冇諗過點解？因為個 AI 即係好 creative 咁樣 generate 答案咯。其中一樣嘢，或者再講多啲，佢太 capable 啦，佢有好多身份，佢知道好多嘢，係嘛？同時間你又俾好多 data。我記得以前咧做好多人做 RAG project 就話，我想全公司又俾晒佢，咁佢咪可以用咯？Yes or no？因為有時你諗下你公司 data，有一啲 data 係以前噶嘛，有啲係現在噶嘛，咁你點樣分翻嚟使用咧？傳統你好難使用，但係喺 space 嘅世界咧，我可以將啲嘢界翻開，然後 focus 翻個agent 去用嘅時候，佢淨係 within 呢堆 data 嗱，咁佢就唔會混亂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因為嗰個 space 入邊有另外一個 capability， 就係當你將啲 data 放上嘅時候，其實佢會做一個動作叫 data preprocessing。佢嘗試 understand 呢堆嘢係乜嘢嚟㗎，有咩關聯性，係有可能提供啲咩 insight。佢其實 preprocess 咗，而呢樣嘢咧，我見到係好重要嘅。
因為我哋唔係一個平面就我 search 完我入面揾砌翻埋，呢個就係我哋講 RAG 講好多，但係 understanding 咧係 very important，咁所以喺 space 我哋做咗。第二樣嘢就係 check agent，嗱呢個就係講第二樣嘢，我哋避免 hallucination 啦，就係你做一個 generic 嘅 check 咧，你揾個 agent 去答你嘅時候咧，佢冇方向。但係我哋喺 check agent 入邊咧係可以 specify 幾樣嘢，第一樣嘢佢 persona 啦，佢係邊個？譬如今日我哋講 HR 咩？咁你可以話喂，你一個 HR 嘅 recruiter、hiring managers，right？咁你同個 director 又可能唔同喎，你 HR 嘅人同 supply chain 嘅人睇嘅又唔同喎。呢個 persona 就係讓佢知道，佢嚟緊點樣回答你問題，回答啲咩問題，用乜嘢 professional。第一，第二樣嘢就係 check agent 咧，我可以 preset 佢淨係 access 到邊啲嘅 information。簡單嚟講就係我可以將相關嘅 space 放翻落去。嗱咁嘅好處係咩咧？就係佢唔會亂咁答你問題啦。因為個 space 入邊係包括下面所有嘢，就係最底層。可以係唔同 company data 啦，可以 well knowledge 啦，可以唔同 action 係嘛？因為可能 HR 唔需要去到個 service now，但係可能你需要去到 SAP 嗰個 HR system 喎，係咪？咁你咪可以揀翻相關嘢放落去咯。咁即係非常之街住佢好 control。非常之街住。第三樣就 research，我哋講好多啦，即係點樣有效率幫佢做 research 啊？唔係，等我知道 Brian 已經有個 demo 睇，即係呢個係 very impressive 嘅。咁啊，第四樣嘢就我哋叫 QuickSight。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本身一路做咗好多年嘅 BI 啊，大家都仍然好中意 dashboard，咁入邊可以做啦。咁第五樣嘢就係 flow 啦。嗱呢樣嘢我覺得係一個好 groundbreaking。我哋用 chatbot 去做嘢咧，其實好多時候就係我哋好real time 嘅，我哋好 ad hoc 嘅，或者我一路去睇住嗰個 conversation response，我諗我可能想知多啲，想呢啲，係一個 more on exploration 嘅階段嘅。好啦，但係當你做完之後，你發覺有啲 practice 我都好固定咁啊，成日都做，咁我係咪可以將佢變成一個 standard flow 去 run 咧？但係我諗即係喺上面我哋嗰啲朋友啊，佢都講個問題，我哋好多時候都要揾 IT 幫手喎，係咪？好煩㗎嘛。成日都聽到喎呢樣嘢。係啦，但係 IT 又唔明我諗乜嘢㗎喎，要花好多時間 communication，OK？咁但係 flow 咧，我哋想做到啲咩？我哋想做一球個呢 create 個 flow。你一行 coding 咁就寫，咁犀利？係你淨係寫字，我成日都講，你識字就得㗎。第一，第二，你知你想做乜，你能夠清晰表達，你只要將嗰個 context 清楚描述俾佢聽，其實都係個 chatbot 嚟話俾聽，我想做呢件事，佢就 understand 你想做啲乜嘢，然後幫你 create 個 flow，揾翻相關 space 啦，揾翻相關 actions 啦，然後大家成日都講 prompt 啊，係咪啊？prompt 唔識寫喎，佢連個 prompt 都同你做埋。OK。嚇，咁end to end，咁呢個係好方便。聽落好似好慳到人手喎。呢個係 streamline 咗好多 process 㗎，同埋你想象下，譬如阿 Brian 你做一個 flow，其實阿 Terence 又要用喎，阿 Dicky 又要用喎，咁我可以 share 個 flow，咁呢個係令到成間公司嗰個 productivity 可以好快咁去提升。再有一樣嘢 automate，咁呢個咧就 more complicated 啦，就係當你想將成間公司嘅 workflow 自動化起上嚟，你就可以利用佢。佢甚至乎包括做到點樣，做到可以喺裏邊去做一啲 coding，去做唔同嘅動作，可以做到好仔細，可以做到好專業。而入邊亦都係嘅，你只需要將你嗰個 standard operational process SOP upload 上去，佢就會自動去產生成個 flow 去跑。咁即係譬如你可能你 HR 有啲時候成日都做咩我有個post 出咗嚟請人，咁有人 send email 嚟我想 apply 我又會有個 CV 咁你以前就係你可能打個 email 咁又 save，跟住放喺地方，跟住 review 咁樣。但係喺 automate 嘅世界，可能你好簡單，你叫自己入個 mailbox 度，因為我哋有 agent 啊嘛，我哋 agent 呢個方法入去個 mailbox 度，逢係見到啲 email 就係有人 apply for 呢個 job，就 attach 埋，我就自動掹出嚟放喺某個 folder，全自動化去管理嘅 process。咁呢個就係我哋 automate 嘅功能啦。聽落好吸引喎，不如我哋 show 啲示範俾 HR 嘅朋友睇。Yes， 咁即係我就講嘅啫，咁做啊 Brian 做啊。OK，咁第一樣嘢我哋做咩先？就係我哋呢個 chat agent 可以幫我哋手咧去答好多 HR 嘅問題。即係啲 staff 有好多時候成日都問埋一啲問題就係，喂，我有幾多日假？係。我可唔可以請病假？病假嘅可以請啦。保險啦，仲有咩？福利啊。福利 OK。係啊。咁我哋睇睇可以點玩先。好嗱，咁我哋依家咧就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咧，就係一啲文件先。HR 裏邊一定會有好多文件嘅喎。譬如我哋請咗個新嘅 staff on board，佢有好多嘢做嘅喎。我哋要走去 HR system 裏邊去加個 record 啊、填 form 啊、整 ID card 啊，
走去嗰個 IT 嘅 department 裏邊去 set 個 email 啊等等啦。總之唔同公司都會有好多唔同文件嘅。睇多少少啊，咁好多公司都會係有嗰啲employee handbook 嘅，喂究竟佢哋翻工嘅時間啊、dress code 啊等等啊。咁除此之外，亦都係會有可能佢哋 leave 嘅 policy。即係究竟一年可以有幾多日假、sick leave 啊、unpaid leave 啊等等。咁呢啲文件即係傳統，可能我哋 HR 嘅人咧要走去答啲人嘅時候，哇要走去抄好多資料㗎。唔好話你啊，我今日啊有時啲問題都要走 HR 做 search 㗎。以前啊，但係我哋進步咗啦。我哋自己係有個咁嘅功能去問問題嘅。明白。好，咁我哋不如咧就 show 俾大家睇下咧一啲 demo 啦。嗱，咁喺呢個 demo 咧，先介紹下嗰個 Quick Suite 嘅界面先啦。即係入到嚟咧 Unify Platform 入出嚟都係見到呢個樣嘅。咁啊，當我哋 log in 咗之後咧，就見到 Amazon Quick Suite 啦，左邊有 Home 啦。頭先講阿 Terence 話，喂，我哋有 space 將我哋啲 Assets、Document、Dashboard、Action 就係可以擺喺呢度。咁轉頭咧，我哋就可以去 create 啲custom 嘅一個 chat agent。咁啊，然之後頭先講到好 powerful、好慳人手個 flow，就喺底下呢個位置，或者係我哋呢個research。咁去到下邊原來咧嗰個quick site 亦都係BI 嗰啲，我哋講到 generative BI 都可以喺呢度做嘅。咁先睇翻我哋點樣起個 space 先咯喎，好簡單㗎，可能唔使 IT 人㗎。咁我哋篤入去咧原來咧有粒掣已經係撳一撳就可以 create 咗個 space 㗎啦。咁啊，等一陣就會見到呢度咧，我哋可以即刻去 upload 啲 file，或者喺我哋嗰個quick site 嗰度去攞啲 dashboard 啦。頭先 Terence 講嗰啲 action 啦，駁去一啲 HR system 都得㗎喎。甚至乎 knowledge base 唔係淨係駁 AWS 㗎，走去駁去頭先話我哋個Google 啊，駁去 Microsoft 啊、Conference 等等都得嘅。咁呢度咧就 upload 翻我哋好簡單啦。頭先 show 俾大家睇嗰啲文件啊，即係嗰啲 leave policy 啊。company 嗰個 handbook 啊等等 employee 嘅 handbook 啊等等啦嚇。所以其實呢度咧就係第一件事，你 make sure 你要相關嘅資料放晒上去先。係啦。咁由一個 space 統管理上嚟，即係話，如果我真係要做嘅時候，第一樣嘢諗下有啲咩要放上去，有啲咩文件放好先，咁然後就可以用啦。邊啲人應該睇到啲咩文件好緊要啊嘛。咁我哋可以唔係淨係 create 一個 space 嘅，頭先嗰個係 company policy 嘅 space，而家咧呢個就係一個 operation 嘅 space。即係可能個 space 我哋做嘅時候就要諗下點樣去分啦。係啦。有啲係 policy，有啲係 operation。係啦。喂，但係我可唔可以同一時間 access 嗰個 space 嘅咧？就要睇下你有冇權力啦。呢個就係 permission settings。咁我哋 create 完啲 space 咧，可以點樣去做咧？就走入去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啦嚇。就係有呢個叫做 chat agent。咁睇一睇個名啦，本身佢有個 default 嘅 agent 咧，就係 My Assistant。本身咧其實咧佢嘅 capability 好高喎。你問佢嘢，由佢本身嗰啲AI model 去答你又得。哇！原來呢度就咁撳個掣咧，就走去 internet 可以 search 嘢，或者喺呢度即刻 upload 個文件，我問個文件裏邊有啲咩都得㗎喎。咁而喺呢個位置亦都係可以揀翻一啲 space。咁繼續 show 埋俾大家睇咧，就係譬如講到 HR 啊嘛，可能就有啲 HR 嘅問題。我哋公司啲 diversity 或者乜嘢 policy， 哇佢好醒㗎喎，就即刻咧就走去頭先個 space 嗰度，原來呢啲文件呢啲答案都係喺頭先我哋 upload 咗嗰啲 space 嗰度攞出嚟嘅。咁所以對於 HR 嘅員工或者係我哋其他員工想問啲 HR 嘅問題，都可以好快幫到手。咁你慳晒力啦，就唔使話即係以前嘅做法就係 Here is the document, please take a look， 係咪？係咯。咁但係嗰份文件就40頁嘅，咁呢家就唔使啦，佢就直接俾個答案你。因為但係我見到呢度有個 source 係點樣？係啊，如果喺呢個位置咧，我哋想了解多啲，篤落去個 source 就可以見到原來佢呢個答案就係由個employee handbook 嗰度攞出嚟嘅。呢個其實好多時候啲人就話：喂，你係咪老作㗎？咁我哋有個 citation 喺度，我哋隨時有 reference 翻個 source， 知道呢個答案係 come from 邊一度嘅。咁所以一路就可以咧，我哋啲 staff 咁樣問，但係淨係 default space 唔夠啊嘛。頭先我哋講到有 control 啊嘛，咁所以我哋咧好建議大家咧，可能喺唔同嘅場合都去 create 一啲 custom 嘅 chat agent 嘅。OK，點解咧？咁因為可以更加去 bind 住佢。即係究竟佢嘅 personnel 係啲乜嘢啊？佢嘅 tone 啊係要點樣啊 ？professional， 仲有最緊要可能有啲乜嘢可以做，乜嘢唔可以做嘅。你呢度寫啲咩咧？譬如呢度咧，我哋去睇睇啦喎。就係我哋要 create 一個 HR 嘅 assistant。我哋就係一個 custom 嘅 chat agent。幫我哋手答下啲公司嘅 policy、leave policy。
咁啊嗱，呢啲係我哋要做啦，甚至乎呢度好犀利喎，我哋可以去 take action，掕去一個我哋譬如 HR 嘅 system，直情走入去即刻攞翻，喂而家有啲咩 current job opening 啊，或者我哋請人嘅時候即刻將啲staff 嘅 record 加埋入去個 database 都得㗎。咁我陣間都會示範俾你睇。咁其實做個 check agent 就即係以前我印象中好多時候都係你要做某樣嘢都係 click，揀。咁呢家 seems to be 就係我話俾佢聽，我想有個咩 check agent，佢就諗辦法同我 generate 啦。用 natural language 就可以砌到 agent 啦，都係你嗰句，唔使識寫 program 嘅，識字就得。係識字就得。OK， 好啦，嗱咁跟住原來底下咧，我哋撳完 generate 咧，等一陣啦嚇，咁亦都好多嘢可以 control 嘅。譬如呢個位咧可以見到，喂究竟你嘅 identity 係咩？你中意可以俾埋個名佢喎個 AI。即係變咗有時我用呢個 agent 唔知做咩，我睇翻 identity 我知佢做乜嘢啦。係啦。咁同埋嗰個 instruction 喎，我哋要攞啲資料咧係嚟自邊一個 space 啦，同埋最緊要下邊有啲嘢唔好做。唔好教佢哋做啲衰嘢，或者係啦，同埋呢個位唔好同人討價還價去講人工，OK， 留翻俾人去搞啦，OK。咁所以其實係可以街住可以 control，就係我哋做呢個 custom。咁其實好簡單喎，即係如果我做到呢度嘅時候，我覺得有啲 instruction 唔好啱，我可以隨便喺度加減。係啦。咁然後個即係後面嗰個 language model basically 就識得 understand 你想做乜嘢，係啦，就好似我教一個員工做嘢，喂你應該咁樣做，唔應該咁樣做。而家就我哋教嘅 AI 做嘢。OK。咁仲有後邊咧 tone 喎要 professional 啊嘛，我哋跟住 respond 要點樣咧？要 details 定 point form 都可以介住佢咯。咁而呢個位我就真係掕埋個 action 嘅，即係個 HR system。咁不如睇下即係出嚟嗰個 look and feel 係點啦。咁去到右手邊咧，嗱呢度就係揀翻我要駁去個 HR system 同埋啲 space 嘅嘢啦嚇。咁create 完啦，我哋直接去睇啦。喺右手邊見唔見到呢個位就唔係 my assistant 啊，係 HR 嘅HR 嘅 assistant。譬如呢度我哋問佢關於公司嘅 policy，咁佢又係能夠喺個 space 嗰度，同頭先 default 嗰個 check agent 唔同咧，就係我哋街住佢啦。OK， 非常好啦呢個。咁再放假啦，我哋係啦，講放假最開心啦。OK， 好啦，嗱咁跟住我哋再睇啦，後邊另外一個再犀利啲嘅。如果我哋問佢都係啲 question answer 啦，想睇下而家有啲咩 job opening。呢個唔係 document 可以攞得到喎。聽日就可能已經請咗個人，嗰啲 vacancies 已經唔同晒㗎啦嘛。咁呢啲擺咗喺邊度咧？喺呢個 case 呢啲背後咧，佢就透過 action 再駁入去我哋個 HR system。OK， 甚至乎駁嗰啲而家成日都講 MCP 都得嘅。OK， 咁所以你見到咧，佢出嚟嗰個 result 咧，等佢一陣啦嚇，就行到呢啲咁嘅 API，就可以睇到咧，原來佢行緊呢個action。咁我哋睇下嗰個結果會係點啦。原來個結果 show 出嚟咧，就係可以俾我哋去望到咧。等我 show 翻先，係啦，個結果咧就可以去 show 翻咧，就係一個 table，而家咧有啲乜嘢嘅 job opening 嘅。哇！原來我哋咁多 job opening 㗎。係啊，我哋請好多人㗎嘛。OK，咁甚至乎有埋邊個 department 啊，邊個 location 啊 ，salary range 都會係可以 show 你出嚟嘅。咁好方便喎！如果我係好方便啊，即係 HR 嘅同事，我想睇下啲工 opening 係點樣，有幾多個，有人又話請人，有人又話要啄人，咁呢度就睇好清楚啦。係啦，我去其他 system 都得㗎喎。嗱，咁我哋睇睇咧，喺呢個 use case 咧，就可以睇到 space 同埋我哋 check agent。點樣幫我哋去 answers？ 嗱，咁我呢家睇到一個好方便嘅位就係，我唔使走去咁多 system。即係話其實將來個應用喺 Amazon Quick Suite 就係每一個，就算你請一個新嘅員工，你都用一個好 minimal 嘅 training，就咧你用呢個咁嘅 check agent，你就可以做晒你所有嘢㗎啦 day to day。OK。哇，咁慳好多時間。係喎。OK。咁但係唔係淨係呢個喎，我哋仲有啲更加正嘅嘢俾大家。第二樣嘢，我哋會 show 啲咩先？第二樣嘢，咁而家講到我哋想請人，譬如舉個例係一個 software engineer。咁我哋要俾個 package 出去㗎嘛，究竟人工啊、福利啊、幾多日假等等。咁平時我哋可能要花好多日、好多個禮拜去做呢啲個 research 嘅。咁而家喺 Quick Suite 係有樣嘢可以幫到手嘅喎。即係呢個你就會 demo 下點樣利用 Quick Suite 去揾下到底條街我要出個咩 offer，應該俾啲咩佢，幾多錢，咩福利。準備好未啊？準備好啦。好啦，咁我哋去睇睇啦喎。嗱，咁呢一個 demo 咧就用到喺 Quick Suite 裏邊另外一個功能，就係 research 啦。當我哋走入去 research 嘅時候咧，原來好簡單嘅咋，又係右上角就可以篤一篤去 create 呢個 research。咁跟住我哋就又係用
natural language 搞掂㗎咯喎，唔使又係識 program 喎，識字就得啦。識字就得啦，成日 OK 呢句。我哋今日講得最多就係呢句， OK 識字就得㗎啦。你呢個係譬如我哋睇下啦，而家咧我哋係想整一個好 competitive 嘅 compensation 搶人啊嘛，咁啊跟住係 mid-size 嘅 company 係要 software engineer 嘅 OK 喺香港嘅，咁下邊仲可以去 profile 咧，喂究竟我哋係想呢啲資料喺邊度攞？ OK 原來我哋可能係走去一啲 research house 或者係走去啲大學嘅報告，走去 LinkedIn，走去 JobsDB 都得嘅。即係我可以特別話俾你聽喺某啲網站度揾，或者某啲網站你唔好睇，因為有啲可能 noise 嚟嘅。想街住佢啊嘛。 OK 咁我仲可以咧 upload 而家咧呢個 job posting 嘅一個 requirement。 OK 咁俾大家睇睇嗰個檔案啦。如果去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咧，呢邊咧就係呢個 job posting。 OK 其實我想講個秘密俾你知喎，係點啊？佢係用我哋 QuickSuite Gen 出嚟嘅，哇係咩？即係你今日所有 demo 都用 QuickSuite Gen 出嚟嘅。唔好話俾人知。 OK OK。咁其實咧，即係以前我哋去整呢個 job opening、job posting 咧，係要自己寫好辛苦噶嘛。咁你又係用 natural language，頭先嗰個 OK prompt 就已經可以去 gen 到㗎啦。咁即係話，如果我Bing request 我recruiter 我 Bing request，所以寫個 JD 出嚟，係啊，或者我係 hiring manager，我寫個 JD 出嚟，係啊，今日唔使啦。呢度有。我淨係話俾你聽，我想要點樣，跟住佢同我 gen 一份嘢出嚟。係啦。OK。咁所以咧，呢度你睇到咧個 software engineer 咧譬如幾時請啦，跟住個 job description 啦 OK 然之後佢哋有啲咩 responsibility 啦、requirement、education、experience，最緊要識啲咩啊嘛。係冇咁錯。下邊咧就仲有我哋可能最後講啲 benefit。咁我頭先就去 upload 咗呢個文件啦。 OK。 OK，咁唔該幫我去揾個 research 係根據住呢個檔案。哦，咁就變咗佢喺個 research 嘅裏邊，佢就有一個好清晰嘅範圍。係啦。我要揾一個乜我要揾啲乜嘢嘢嘅人係。OK，明白。very good 喎。好啦，嗱咁跟住咧我哋 upload 完之後啦，去整個 research 啦。 OK。平時啲 research 都話要好多日、好多個禮拜。而家呢度咧，佢呢度就話啦，20-30分鐘啦。我哋要喺度等啊？唔使，我哋由於時間關係已經係可以準備咗俾你㗎啦嘛。咁飲杯咖啡可能食個快嘅 tea 就已經得啦。咁唔使大家等嘅，我直接去俾大家睇下個 result。我已經做咗啦。已經做咗㗎啦。 OK 咁唔使大家等啊嘛。咁所以佢呢度就話如果係 software engineer，我哋比較 general 喎。咁佢會問究竟係 junior 啲嘅就可能呢個價位啦。原來 middle level 嘅就可能係再高啲嘅價位啦。 OK 原來係 senior level 嘅就已經係可以再高啲嘅價位俾埋我哋。OK，因為我哋冇 profile 嘛，佢 OK 好醒喎，識得揾埋出嚟。即係佢會分唔同嘅層次，高中係啦低。OK。高中低。當然我哋如果個 job posting 再指明啲，咁 OK 佢可以再 specific 啲啦。 OK。咁喺裏邊文件咧好長嘅，大家真係要慢慢睇。係。咁而裏邊你見到好多呢啲 number 㗎，究竟呢啲 number 係咩嚟咧？係咯。就原來係啲 reference 嚟嘅。OK。即係講得啲講得唔好聽啲，佢哋唔係亂咁作嘅。佢哋真係走去 internet 去 search 一啲 reference 嘅檔案，而呢啲你可以 click 入去嘅喎。click 入去可以彈去嗰條 link 啦，或者甚至乎咧喺個 prompt 嗰度問佢，喂係咪真㗎呢啲？可唔可以俾多啲 information 我？OK。Really？即係都得嘅喎。OK。咁都係 natural language 就已經搞掂啦。OK。咁我示範呢度咧 click 入去俾大家睇啦。篤咗呢個14就呢個 reference 啦。跟住然之後就見到，喂，原來佢喺邊度撈資料嘅？原來係呢個 marketwatch.com。當我哋篤入去嘅時候，我哋想睇下係咪真㗎？邊個整出嚟㗎？呢份嘢係有晒根有據嘅喎。所以頭先嗰度我見到就係佢係話俾我聽，from 個 source 邊度，又from 個 source 邊一橛攞出嚟。係啦。OK。係咪好犀利啊？喂，咁我覺得好好，因為即係有時我話冇 hallucination 啫，我都唔會信啦。係咯。似乎呢家我哋用呢個 research 嘅功能咧，就係佢唔單止同你做完 research，佢做 research 每一個地方，佢話呢個 reference 係乜嘢 reference 喺邊度 ，and 呢個 reference 入邊邊一橛佢抽取咗出嚟放落去，佢都講埋俾我哋聽。係啊，我哋做 research 係要咁噶嘛，有根有據噶嘛。冇錯。咁唔係淨係得啲字咁悶喎，有圖喎。如果 senior level 究竟係啲咩 range 係可以當然慢慢走入去睇啦。咁非常之 comprehensive 嘅。OK。再落去，喂，我哋唔係淨係講錢嘅，即係其他嘅嘢都好緊要噶嘛。所以如果你睇到咧，呢度佢會 show 埋出嚟俾佢睇，除咗 basic salary，可能我哋個 bonus 可能我哋啲其他嘅 benefit 都係緊要嘅。咁所以可能我睇完呢份嘢嘅時候，我係嗰個 hiring manager 或者我 recruiter，可能睇完之後，我除咗知道個價位之外，我仲會知道原來市場上邊係 offer 緊啲乜嘢，譬如可能 environment
譬如可能，喂，原來佢哋好 flexible，你可以 remote 咁做㗎。啱啱呢度就見到啦。 OK。除咗呢個位，我哋係 medical 啦，我哋嗰啲會唔會即係持續發展呢個 professional training 同埋即係喺度做嘢有冇前途啦？係啦，同埋 work-life balance 都好緊要㗎嘛。 OK，即係就會講究竟喂每個月可以有幾多日 home office 呢啲可能都係一啲 concern，就可以整到呢個好 competitive 嘅 package 出嚟嘅。嗱咁呢份嘢好長，我唔同大家慢慢睇啦。但係我想 show 到最後俾你睇，原來去到最後咧，正嘅地方係咩咧？就係啲 reference 喺晒度嘅。OK， 幾十個 reference。OK， 平時我都話要好多個禮拜先。幾好，我見有啲係即係譬如香港政府嘅資料。係啊。OK。所以 Gartner，OK，very good 啊，係咪？同埋我覺得呢個幾好。頭先唔知大家有冇留意？我見你 set 個 prop，即係 set 嗰個research 嗰個 objective 嘅時候咧，你寫得佢之後規範翻嚟香港。係啦。咁啊，唔會話走去整個美國啊，整個美金嘅 package 出嚟啊。係啦。咁所以咧，對於 HR 嘅人嚟講咧，我哋去睇下個 package 點樣去 offer，可以用呢個 research。very good 啦，好啦。嗱，跟住我覺得第三個好有趣。即係呢家其實咧就好得意個世界。早2年咧，你揾 IT 人咧好難㗎，你要俾好多錢嘅。唔知呢2年啊，可能AI 太犀利啦，好多人可以冇嘢做啦。咁變咗你掉個 JD 出街嘅時候咧，你收好多 CV。其實睇 CV 真係好煩嘅，睇到精神分裂嘅。即係你1份2份都 OK 喎。如果你收10份20份咧，你真係要去篩啊，要去選啊咁樣。仲要唔係可能10份20份喎，可能你個 job posting 經過頭先 research 出嚟係有幾百份、幾千份都唔出奇嘅喎。好，咁我哋點玩先？我哋點樣搞咧？喺呢度有 show 一 show 個CV scanning 嘅 demo 俾大家睇啦。嗱咁喺呢個，我見你好多 CV 喎，你喺邊度揾翻嚟嘅？其實又係 gen 出嚟，demo purpose 嘅啫。實際上應該大家係頭先 job post 出完咧，係會真係收噶嘛。咁我哋 demo 就唔緊要啦嚇。PII privacy，我哋唔會用嗱，我哋唔會攞真嘅資料。嗱，你見到份嘢好似其實同你冇關嘅。雖然佢 gen 得好靚，但係 gen 出嚟嘅。嗱咁我哋有 create 個 space 喎。頭先講過啦，可能呢個係 recruit CV 嘅 space。不如我哋入去睇1-2份啦。喂，好啊，陳小明。假㗎呢啲嚇。陳小明好出名，你睇個電話 number 經常都見到。係啦，陳小明。咁我叫佢 gen 嘅時候咧，就會整一份junior 啲嘅，呢個真係 junior 啲㗎，冇咩 language 識我講緊係 programming language，亦都係個 experience 唔係咁好啦。但係其實 anyway 都係一份 CV 啦。咁啊，畢業冇幾年。係啦，我哋不如睇份勁啲啊！勁啲嘅。大明啊！另外呢個咧就係叫做個名佢 gen 嘅，佢作嘅。黃大偉 OK。黃大偉 David Wong。咁啊，然之後咧你見到識好多嘢㗎喎。咁啊，又識好多 programming skill 啊，又識 cloud 啊，又有好多 experience 啊。識唔識 AWS 咁當然梗係要識啦。你見唔見到呢度？OK，即係而家number one 唔識 AWS 好難揾食㗎嘛。OK，anyway 嗱咁所以總之就有份勁啲嘅 CV，有勁有渣啦嚇呢度。咁而家呢度我哋10份，真實嘅話幾百幾千份都冇問題嘅。所以其實呢一個概念就係第一翻返去頭先嗰樣嘢。我哋要將一啲 relevant 嘅 information 放喺一個 space 度。然後佢就可以喺入邊處理啦。OK。咁呢度咧就睇下我哋呢個 Quick Suite Flow 嘅功能點樣可以幫到手。今次玩個 flow 喎。呢個好犀利啊！ OK。嗱咁睇翻咧，我哋去 create 個 flow 嘅時候咧，又係去翻 flow 嘅畫面啦。好熟口面喎呢個樣。係啊，都係用 natural language。又係咁樣 OK。係啊。咁所以咧，如果我哋喺呢個位置就街翻住佢，喂，究竟我哋係想整啲乜嘢嘅？好，我停一停俾大家睇先。就係我哋而家要 create 一個 flow， 俾個名佢HR 嘅 flow 嘅。就係講緊去做一啲CV scanning。咁啊，跟住要睇翻嗰啲applicant 嘅 job 啦。跟住然之後，喂，個 job posting 係我哋當刻 upload 嘅。點解咧？因為你可能次出個 post 都唔同。OK。咁啊，嗰個CV 係喺個 space 度，我哋個 job opening 就 upload。咁跟住仲會係點樣咧？我想佢攞完啲 CV 去俾個 score，我哋易睇啊嘛。點俾分咧？但係量化由個 AI 嚟打，我哋陣間可以睇到，喂，佢有根有據點樣嚟嗰啲分。OK。仲要睇下rank 埋。最緊要係咪 match 到份 job？ 因為可能有啲人好 over qualify 㗎嘛，即係 over qualify 做幾個月走啊，唔係咁好啦，係咪？咁呢啲都好緊要喎。咁只要識得字啦，又係嗰句，又係呢句，就可以咧係整到出嚟嘅。
咁所以如果你見到咧，就 base on 頭先嗰個情況咧，已經係 generate 咗個 flow 出嚟嘅。哦，即係唔使自己又掹個唔 box，使打㗎，唔使 program，唔使掹。你咁想掹都得。咁即係其實佢都醒嘅，即係佢 understand 咗你想做咩事，係啦，然後佢就諗一諗，係啦，跟住揾下有啲咩嘢嘅嘢要放落去，個係啦 flow 係點樣，我哋俾個佢就幫你 create 落嚟。明確嘅 prompt 佢， OK，咁就得㗎啦。所以最緊要清晰。最緊要識字。 OK，咁啊，去睇翻咧就係一開頭咧，我哋就 upload 呢個 job posting 嗰個情況啦。頭先我就已經 show 咗俾大家睇咧 Right ，exactly 嗰個嚟嘅。咁啊，跟住之後就叫佢走去撈個 CV 啦，喺個 space 嗰度，唔係淨係撈出嚟喎，我哋亦都係要攞翻 CV 裏邊嗰啲 details， 佢哋識啲乜 job 嗰個 experience 之類嘅東西啦。咁啊，跟住下邊咧我哋就可以去量化佢啦個 score。咁再後邊嚟講咧就可以去睇下係咪 job fit。而喺呢度我想加埋一個好正嘅就係最後幫我俾個 summary。最後係俾個 summary 唔使我睇咁多。喂，其實我就咁睇呢個畫面，即係如果我照自己寫都有啲複雜嘅喎。係啊，即係我要知道啲 box 咁咩，我有要識得寫個 prompt，係啦，跟住下面又揀幾樣嘢。咁呢家其實我係唔使做嘅喎。唔使㗎。OK，你想做都得，咁你想做多啲 control 咯。 OK，very good。好啦，嗱咁跟住我哋睇下啦，入到嚟個樣咧係咁嘅樣嘅。好簡單啫我翻翻轉頭俾大家睇咧，就係一開頭咧呢個就係我哋叫做 edit mode 去改呢個 flow。我點改都得㗎呢度。係點改都得嘅。 OK，咁啊跟住之後走去隔離咧就係 run mode， 就真係去 execute 佢啦。咁而過到嚟咧就攞翻我哋頭先嗰個job 嗰個 opening， 頭先睇過㗎啦呢個。即係份 JD 放落去。係啦，唔使再睇多次㗎啦。咁啊跟住當我 upload 嘅時候咧 execute 又係等就得㗎啦。我哋 upload 完啦嚇，頭先呢份嘢啦，係啦，份嘢啦，嗰份 JD 啦。咁啊跟住 run 又係飲咖啡嘅時間。我見到左手邊佢好似做緊好多嘢。係啊，呢個就係個 AI 其實就係做緊邊個 step 係話俾我哋知咯。原來我哋 upload 完之後，佢就走去頭先講嘅 space 啦，攞嗰啲咁嘅資料啦。頭先嗰10幾份啦嚇。OK。好啦，咁跟住你見到呢度咪10份 CV 咯，show 晒出嚟咯。其實佢已經初步見到邊啲強邊啲弱嘅。但係呢個 moment 未去。同埋我見到有 recommendation 添。係啊，未 compare 嗰個 job posting 嘅，呢度就咁撈出嚟，佢都已經好醒咁知道邊啲強邊啲弱。咁啊，跟住嚟講就走去 details 啲撈佢嘅資料喎。譬如頭先有個 Michael Chan 嘅，咁啊跟住佢識啲乜嘢嘅，咁跟住就去做計 score 啦，見唔見到？呢個緊要，呢個犀利啊！但我好想睇下佢點計啊。咁啊，你會見到咧，佢會係俾分㗎，每一個 criteria。咁就去俾。係跟住份 JD 嚟俾嘅。係啦，跟住佢嘅 skill 同埋份 JD 去 pair 嚟俾。OK，要 match 啊嘛。咁啊，見到有好多嘢 tick 晒啦，個總分係幾多都有嘅喎。陣間我哋會見到。咁但係佢會見到有啲黃色就可能佢知道原來有啲地方有啲 gap 喎。譬如我哋而家呢個 job posting 係香港出嘅，佢見到喂呢個人住喺成坪，我要 relocate 喎，唔識廣東話喎。OK，好犀利啊！呢個好好啊，呢個呢啲睇到出嚟啊，唔使我哋自己睇得咁辛苦啊。咁所以一份一份咁樣做。嗱，你見到佢最俾到 score 嘅78分，100分裏邊就係邊啲做到，邊啲match 到，邊啲唔 match 都可以一路 show 俾我哋睇。好啦，咁啊如此類推啦。咁呢度唔逐份去睇啦。咁呢個另外一個 candidate 一路去 show。咁啊嗱 Lisa 啦嚇 ，Lisa 又係一樣啦。我哋 total 嚟講，你見到佢做咗10份，1000份都係咁樣做。我哋等耐啲嘅啫，如果係。係咯，多嘅咁咪放工前撳掣。係咯，聽朝翻嚟聽朝翻嚟收成。係啦，咁啊，亦都係可以睇到佢啲 source 㗎啦。邊個剔啊，邊個交叉啊，爭啲乜嘢啊？咁淨係呢啲咁瑣碎嘅資料都唔夠嘅喎。未夠好㗎嘛？我哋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啲咧？我最中意就係呢個位啦。呢個係排名榜。OK。頭先我哋話陳小明低分啲㗎嘛，得8分就100分。我陰公喎。係啊，咁呢個 not recommend 嘅寫埋。OK。咁你見到原來頭先嗰啲 David Wong 啊嗰啲，哇好高分喎，90幾分喎，highly recommend 喎。喂，咁我其實 interview 搞3個就差唔多。係啦。OK。咁啊慳水慳力啦嚇，400個人去應徵，跟住我淨係要3個、5個、10個你中意啦。OK。咁所以跟住之後就真係可以約佢 interview。其實佢後邊都會係有啲 recommendation，next action 你應該點樣做？你又可以參考下。咁啊，所以係咪可以好幫到手大家去做呢個 CV scanning 咧？好啦，咁啊 very good 啦，即係其實 suppose 我有 interview 完啦，哇請咗啦，係啦，咁啊要 start onboarding，咁 start onboarding 可以做啲咩咧 ？start onboarding 平時好多嘢做㗎嘛，又要去create 啲 email、填 form、又 staff card 咁啊，之後一輪嘢去簽。我知道其實有啲公司甚至乎有 staff onboarding 嘅 application 嘅。
哦，係喎，咁呢個又可唔可以幫我哋手去處理咗呢啲 tedious 嘅 task 咧？好，咁睇你表演喎。又去望下啦喎。 OK，嗱咁去望翻咧就係、轉翻先，另外一個 demo。好啦，我攞翻個 environment 出嚟先啊。嗱呢度幾多錢啊？好，係啦。嗱咁啊，如果去望翻咧，誒呢次我哋又係 flow 又係 flow。嚇， OK。但係呢個 flow 有咩唔同咧？呢次同大家玩深入啲 OK 就係講緊我哋見唔見到呢度有個掣啊我見到啊。 ？Blank flow。 OK。即係唔係用 natural language，用 natural language 容易，但係如果你咁樣想再多啲 control 咧，其實係可以 show 另外一個 option 俾大家睇，step by step 咁樣做。即係你個技術已經高超咗啦。係啦，搞得耐，玩玩得耐。係啦，咁啊開始高超咗啊嘛哦。咁入去咧就俾多啲 option 大家睇咧，即係一開頭咧，我哋係想 show 譬如呢啲嘅 option 我哋原來係可以有啲 text 嘅 input 啦，喺呢個位好多嘢做㗎。你中意頭先講駁去一啲API，駁去一啲 HR system 又得。咁直情 show 後少少俾大家睇啦。嗱，呢個位我想停一停啦。OK。原來喺個 flow 裏邊咧， OK。係會有好多 task 我哋可以做嘅 ，text input 又得，upload 啲 file 又得。 OK。可能我哋想個 staff 影完張證件想 upload 上嚟，整嗰啲 badge card 或者 staff card 又得。咁跟住之後呢個位又可以去用邊啲 space、邊啲 chat agent、邊啲 knowledge base，甚至乎走去個 UI 裏邊去撳下掣攞翻啲 result 翻嚟。OK。好 powerful。 OK。好啦，嗱咁我哋不如就睇後少少見到嗱，咁我哋一路去砌啦。呢個就係個editor 嘅 mode 啦。OK。咁跟住我哋請個新嘅 staff 當然要填佢哋啲資料啦。咁跟住我哋有個好重要嘅動作喎，check 下個 employee 係咪 exist 先。會唔會個 email address 俾人用咗 OK。個 ID card 或者係 OK。其他嘅資料啦嚇。咁如果我哋 check 咗佢係唔存在嘅，咁咪 create 咯。咁所以就一路個 flow 可以跟住去做。所以啲好麻煩嘅，我做一次搞掂。係啦。OK。做一次麻煩一次。咁其實呢堆嘢都係可以用 natural language 嚟做。OK。不過呢度想俾大家睇深入少少啫。咁其實以前我要做個 program，又要 coding，又要 deploy application，唔使㗎啦。呢個唔使啊，總之你諗到有啲咩要做，define 個 flow 行咗佢，搞掂。咁呢度俾大家睇咧，呢個 flow 咧就係我哋輸入咗嗰啲 staff 嘅資料，直情幫我哋走去 HR 嘅 system 裏邊去起check 下佢有冇依個 email，甚至乎喺呢度開個 ticket，整埋嗰啲 badge card。好啦，嗱咁我哋不如直情去 run 個 flow 俾大家睇啦。嗱咁又係咁樣撳過隔離嗰個 run mode 啦。然之後咧，呢家係 run mode 啦。係啦，呢個就係 run mode 啦，就見到嗰啲 step 而家去到邊啦。咁我哋譬如頭先 interview 完我哋最想請嘅 staff 就係舉個例 join 啦。請咗啦已經。出啦，請咗啦。請咗。佢叫 John Doe 咁樣啦咁一路填翻佢嗰啲資料譬如 email address 邊個 department 幾時請佢嘅 manager。that's important。咁呢個好緊要即係究竟佢 report to 邊一個人？原來 report to 阿 Jane 嘅。一撳呢個 start 嘅時候咧，咁第一件事頭先我俾個 flow 落去咧，就係去 check 下究竟呢個 employee 呢啲 email address 呢啲 ID 係咪已經係存在？咁入唔到落 database 㗎嘛？係咪呢啲？咁當佢整完之後咧，就會話俾我知原來John 就未存在嘅，未請㗎嘛。但係佢個 manager 梗係存在啦。所以可以揾到，其實呢個位就已經係駁咗佢嘅 HR system。very good。係啦，咁跟住原來阿 John 未請過，咁我哋 go sorry 請咗未有呢個 record 喎，咪 go ahead 去 create 咯。create 翻個 staff 嘅 record。create 翻個 staff record。就喺翻個 HR system 嗰度。係啦。咁就通過個 action 一個 agentic 嘅方法就去做呢件事。就加咗啦。咁呢個位可能我哋想 keep human into loop，要撳個掣，咁先至係真係 create，因為落咗去㗎啦嘛。咁跟住可能我哋就亦都係會想 generate 一個咁嘅 welcome email 啦。即係你 join 咗我哋公司，可能 join 埋俾佢哋 department，喂我哋有新嘅 staff 係咪要 say 個 hi 都係可以去做嘅，都係可以自動去做，駁埋入去我哋嘅 email system 都得嘅。咁所以後邊嗰啲就係send 個 email又或者咧係 create 翻嗰啲 badge 或者係 staff 嘅 ticket。最緊要我最中意係咩咧？喺呢度由 show 俾大家睇咧，就係最後我哋係想show 埋嗰個 summary。究竟我哋呢一個 action 係做咗啲乜嘢？成個 checklist 原來我哋 create 咗個 employee record，send 咗 email，create 咗個 badge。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咧，就會見到我哋個 staff and onboarding 嗰啲好多嘢做嘅嘢咧 ，AI 呢個Quick Suite 可以幫我哋搞掂佢啦。咁即係其實我成個 Quick Suite 基本上
大部分好多 HR 嘅 activity 我都可以利用佢做，即係我諗到我啲咩 flow，有啲咩 process 係成日都做，咁我可以擺喺入邊，又等佢幫我 automate 嗰件事。OK？呢度淨係講緊請人咋，大家有諗頭咧，其實可以一路繼續落去嘅。OK？譬如啲 staff 幾耐冇升過職，做得開唔開心，點樣 maintain 佢，咁呢啲就留待我哋之後慢慢 show。係 staff 開心好緊要嘅，一定要啲 staff 開心。OK？嗱咁呢個等你嚟啦。係啦，最後一樣嘢咁啊，即係哇多謝阿 Brian，即係我覺得成件事好豐富啊，即係成個 Amazon Quick Suite 我哋已經俾你差唔多 demonstrate 曬喺度啦。嗱咁我 recap 翻成件事啦，第一樣嘢其實佢一個你嘅 agentic teammate 嚟嘅，佢係你個 teammate 嚟，佢幫你做咗好多囉嗦繁瑣嘅雜務嚇，並且佢係有足夠嘅智力去處理呢件事，幫你去困咗好多 data 啊，幫你去揾答案啊等等嘅嘢嚇。第二樣嘢就係你可以即刻將你揾到嘅答案變成 action，好似頭先咁講，揾到個 star，我即刻 add 個 record 喺個 system 度。第三樣嘢非常之重要，就係亦都係我哋同其他嘅你用緊嘅可能好唔一樣，就係我哋一個 enterprise grade 嘅 security governance，佢提供足夠嘅 reliability 俾你，即係你又係好信心，你都安心喺上面使用你嘅工具，係啦，就係咁啦。可能呢度有啲人有問題㗎，我成日都聽到咧就係、究竟我哋由而家乜都未有，去到真係 implement 個 Quick Suite 要幾耐啊？要幾耐啊？其實我哋做過好多唔同嘅 cases 啊，有啲我哋可能一個禮拜我哋就已經可以幫你 set up 個環境啦，然後提供埋 training。咁當然睇你有幾多同事啦。如果你好多同事，可能你分到個 class 啦。但係其實基本上一個禮拜，我哋已經可以開始 ramp up 大家去使用㗎啦。OK。咁啊，仲有另外一個好大嘅 concern 啊，就係咁好真實啦！呢度啲嘢 ROI 又點計啊？話 ROI 其實我見到好多都好驚人啊！你諗下頭先，如果你要 scan CV 一份，你要 scan 你要睇啦，人眼睇可能要用15分鐘、30分鐘，I don't know。但係10份嘅時候，你就會 translate 咗變成150分鐘。我當你好快15分鐘睇完，但係你講150分鐘。你諗下頭先，Brian 你做個 demo，可能我 scan 嘅時候先用緊5分鐘，咁你見到 ROI 係5分鐘同150分鐘嘅分別，即係30倍啊！咁啊當然你話喂前面我要 set up 我要試啊，咁你當然會用啲時間，但係呢個 flow 可能唔係淨係幫你 scan 150，唔係幫你 scan 10份 CV，可能你 on and off 你要 scan500份、300份、400份，你唔知道。咁真係慳好多時間。咁個 ROI 我哋就見到好明顯啦，呢個以倍數嚟計啦。好啦，咁跟住咧，我哋想睇下咧，就係如果大家真係想體驗下，唔係淨係聽我哋講啊嘛，我哋係會有個 workshop，即係有得玩，有得玩嘅，真係嚟嘅，真係嚟我哋個場度，我哋係可以互相面對面見到 show 俾大家睇，同埋大家真係落手落腳撳嘅，就有個 workshop，大家可以攞定你嘅電話嚟去掃個 QR code 去登記。我哋俾佢哋數一數先。好，俾10秒，15秒啦，5秒啦。5秒。OK，好啦。5、4、3、2、1，好啦。嗱咁啊個電話唔好攞開喎，因為都仲有好多個 QR code 同埋啲 link 要去掃喎，或者你可以影低佢先。咁啊，如果大家想去試下自己試下呢個Quick Suite 嘅話咧，就可以呢個 website 好易記嘅啫 aws.amazon.com/quick 就得。OK， 而最重要係1個月免費使用。1個月免費使用啊，過咗1個月之後要收錢㗎。係啦。咁啊，跟住就係我哋 AWS 亦都係 offer 咗好多benefit 俾大家啦。大家 HR 如果見到有啲 staff 係想一啲學一啲多啲 AI 嘅嘢、cloud 嘅嘢，咁而家我哋係有50% exam voucher 可以送俾大家嘅。咁大家就睇翻，又係而家呢度有條有個 email， 影低佢記低佢就去 apply 啦。咁呢度我又幫我哋公司講少少嘢啦，就係我哋公司 Canfield 咧就係專係負責做呢個 IT training 嘅。咁所以無論係每一個範疇由幾淺去到幾深、幾舊去到幾新，我哋都會教嘅。所以頭先考試之前咧就要讀書上個堂先就揾你哋。係啦。OK。HR 就可以揾我哋啦。OK。咁啊幫啲 staff。咁而家咧總之一句做緊好多 promotion，無論係一啲基本 cloud 嘅 knowledge 又好，或者去到 AI、Gen AI， 甚至乎頭先嗰啲 Quick Suite 都係。係咪你教嘅？梗係我教啦。OK。係啦。咁啊，我哋會有個 video on demand 嘅，係 for 呢一個之後大約5個工作天就會大家會收到個 email 嘅。OK。咁而最後就係麻煩大家填完個 survey 就可以咧去攞到一個真係40蚊美金嘅 credit，去可以試下去玩 Quick
Quick Suite 或者其他 AWS 嘅嘢喎。嗱 Quick 就1個月免費啦，你1個月任玩啦。40蚊美金咧，其實就係你可以用喺我哋所有 AWS 嘅 service 上面啊，咁你可以隨便使用去 enjoy，因為我哋 AWS 嘅 service 唔係淨係一個 Amazon Quick Suite，係多到我呢家都已經數唔到咁多啦。咁大家可以好好地利用呢40蚊嘅 credit 啦。咁我哋今次就嚟到呢度咯喎， OK 希望大家 enjoy，好下次見，多謝晒，拜拜拜拜。